好榮幸能夠嚟參觀呢個永川科技片場。我本身都係從事影視界好多年，我都至少喺片場長大。但係今日我再重臨呢個地方嘅時候，我發覺佢嘅科技同埋 AI 技術已經達到超國際水準。我希望來日我哋可以能夠引進呢種新技術俾我哋所投資嘅影視界。